全世界很多預言師的嘛，是有沒有都留意在印度，因為你經常去，是的，工作關係啦，是啦，很多時候去的，那是不是那裡很多這些真的 V1 人的呢，一定是很多很靈性的東西，是因為他們文化問題，因為他們有一本用梵文，即古印度文寫成的叫《吠陀經》的東西，裡面其實涉獵了個天文地理是很多東西的，裡面有一個是即係靈性啲就教你做人啊、修心啊，點樣連接呢個天地啊？咁呢一 part 最主要係占星，但係佢占星係同我哋做開嘅可能睇星座啲唔同嘅，因為我哋睇嗰啲通常講你自己啊，講你個人噶嘛，但係佢係通常講個社會，佢哋自己嘅社會。OK， 係啦，嗱，今日咧我哋就會傾一個話題啦，有一個14歲嘅占星嘅小朋友，係哇，而家係應該全世界都出名嘅喎，係。系嘛？佢因为咧，佢喺旧年已经系预计到全世界会爆发一个疫情喎。系嘅，系啦，系啦。你有冇留意佢？我有睇过佢嗰个片嘅，即系翻译咗嗰个片嘅，即系有啲字幕，因为唔系我听到佢讲咩。系，因为虽然佢讲英文，系，但有啲 accent 就唔系咁清楚，难 pick up 啲啦。系啦，咁不如我哋今日即系会倾下呢个话题啊。嗯，好嘛？喂，先睇下先吓，咁有啲 YouTube 嘅 channel 里边咧，都攞咗佢嘅视频啦。咁就我哋攞个有啲。字幕嘅咁样，睇一睇啦，好嘛？咁啊，知道佢大概讲啲咩先，好冇？因为系啦，嚟啦，就系呢位小朋友啦。自2020年4月，嗱唔系佢讲噶，佢讲英文噶，只不过人期间啊，病毒啊将在全球蔓延。他在此语言用咗佢嘅语言翻译。的时候开始淡下去，然而在六月尾之前呢，都不会有太多的好消息。他也给予大家几个要点，是可以预防病毒。May 29th is when Mercury is just coming out of the Kala Sarpayoga and again entering back, becoming retrograde. Kala Sarpayoga and again entering back, becoming retrograde. 嗱，呢位朋友叫做阿比亚，系啦，个译音嘅译音就系咁样啦。佢由于佢唔系一啲咩高龄人士嚟嘅，佢唔系话咩收到信息，唔系嗰啲，唔系嘅，佢纯粹就系佢中意玩占星，系啦。咁佢就测到咧，就几时会发生，因为啲星系影响住整个地球噶嘛。咁一联系咗，譬如土星、火星、木星咁样吓，联系系啦，系即系咁样啦，就会大镬啦，就会出现呢啲咁嘅事件啦。咁佢就睇得好准，咁亦都系讲到咧个爆发嘅时间系几时啦，同埋佢讲咗一样嘢最厉害就系话咧三月。系啦，佢话三月比较高峰嘅时期嘅，咁我睇环球又似喎，系啦，但系跟住佢又讲下讲下啦，咁大家都系想知道一个问题啦，几时完啊？冇错啦，系头先喺字里行间咧，都如果睇字幕啦，咁啊会六月之前就唔会完嘅，系啦，咁啊有啲人嘅演绎就系可能五月最尾嗰几日就会完噶啦，咁样即系佢讲嘅，系啦，佢讲到5月29日左右啦，系啦，就应该大约咧就会完啦，咁样，喂，咁好似。因为佢视频系比较早出嘅，几个月嘅啦，又唔系而家先嚟讲啦。咁佢出视频嗰阵时已经系未有疫情嘅，即系未有事，未有冇嘢嘅。嗰时大家都知啦，系啦，大家都知啦，系啦。所以咪佢就话：哇，咁犀利嘅呢个朋友咁样啦，系啊，系啦。咁其实你嗱会大家有留意啦，我都知你曾经系用嗰啲塔罗啊之类嘅嘢啦，去 check 过啦。咁其实系咪有啲吻合咧？似嘅，因为我啦，同埋几个啦，唔止一个，即系几个朋友啦，咁都系，因为疫情大爆发嗰阵时候，咁啊想睇一啲事，即系一月度啦，嗰阵时候想哇几时完啊，几时完啊咁样，咁咧我哋几个咧都似嘅一样嘢，即系日期就唔系个一样啦，咁我哋会迟啲嘅，六月系有好消息嘅，六月嘅，咁佢系五月嗰啲时间啦，我六月至七月中间会有个缓冲期，但系个问题就系、是即係純粹講下啫，咁之後咧會有個爆發咧，係比而家更加犀利嘅，即係翻翻轉頭，係翻轉，唔單止添嘅，係會多咗啲嘢嘅，係嘛？但係咩我哋唔知變種，唔單止個病嘅 ，OK， 係會連帶咗有另外一啲嘢嘅發生，係會更加影響到大家嘅。喺今年嘅事，係9至12月，係啦。哇 ，OK， 即系我哋会系咁睇咯，嗯，冇乜讲过，我自己都冇讲，系咪啊？冇公开讲过呢？即系唔止嘅疫情啊，即系有啲嘢系因为个疫情会引致一样嘢嘅发生，而嗰样我哋会影响全球好多人嘅，但系我哋唔知咩咯，咁就真系大镬啦，咁样谂住舒缓咗少少嘅时间，系啊，大家会松口气嘅，会成个系开朗晒嘅，喺夏天即系。即系六七月嘅时候，即系大家都会舒一口气噶啦。其实全球嚟睇嘅，
OK， 咁样咯。咁但系呢一个小朋友就冇讲到呢一 part 啦，或者佢未讲到啦，唔知啦。五月廿九号完啊嘛，系咯，完噶咯。但系佢未去 project 到，好似话你哋有另一个。系佢就冇再之后嘅消息出嚟嘅，佢就系话咗嗰日系会完噶啦呢件事咁样。嗯嗱呢排我哋喺节目里边咧，都有时会讲下呢啲嘢啦，因为真系大家会关心啦，系咪先？整日嘅情绪啊，或者嗰排嘅情绪都系受呢个影响啦。系啊，咁所以都唔介意喺鬼以外。即系倾下呢个话题啦，咁所以我又会揾咗阿，譬如阿周师傅啦，吓咁啊，执法员师傅又讲下佢揾到翻嚟嗰啲机文啦，咁呢排都有讲啦。咁你有冇揾下其他嘢又会有啲咁嘅预言咧？世界各地，我梗系古文明啦，系啦，冇错啦。古文明有冇牵涉呢样？有嘅，因为啱啱咧就系疫情爆发嗰阵时候，嗰段时间即系早期啲嘅，其实一单嘅考古嘅。新聞咧係新聞嚟嘅報告，咁咧就係喺土耳其咧就係、是、研究緊，因為土耳其文化咧就係、是、體制問題啊，佢哋就冇乜研究人員咧，係反而去研究自己嘅歷史嘅，冇嘅，佢哋冇噶啦已經嚇、絕跡噶啦呢樣嘢，咁、咧但係有啲人即係、就是、個別。獨立人士咁樣啦，佢自己人啦，就有啲考古家就睇翻自己嘅歷史文獻啦。咁、因為土耳其歷史悠久啦，喺公元前嘅209年，即係而家已經2200多年前噶啦。咁咧當時佢哋咧就留低咗一紮嘅類似我哋而家嘅通勝嘅嘢。嗱咩咧？因為佢哋嗰個嗰邊嘅文化咧，就係佢哋會將自己嗱，根據佢講咧，就是、當時佢哋嘅古代嘅土耳其人咧，就會將自己嘅生活經驗體驗，就同埋嘅時間，同埋嗰啲人，同埋嗰啲星空，所有嘢撈埋曬一齊，就會做一啲預測嘅。即係佢哋覺得人嘅命運或者世界上面發生嘢會有周期性嘅。所以佢做咗一啲好似我哋通性嘅嘢。嗱，無對有偶咧，喺佢哋嘅古代嘅土耳其文化入邊咧，佢哋都有十二生肖嘅。哦，係咩？直情同我哋中國用嘅一樣，差一樣嘢。佢哋有魚年。哦，有魚年啊！但係冇龍年嘅。哦。就差呢样嘢，其他全部一样。咁咧，一直咁睇，佢哋一写嗰个年代嘅即系通胜咧，系写几千年嘅，系 cover 到2020年嘅。系啦，咁啊，即系我哋因为呢个新闻窗写咧，其实系讲紧澳洲山火嗰件事嘅。咁就系佢里边咧，就2020年咧喺土耳其嘅古历咧都系鼠年。咁咧佢讲咗会有山火，会有地震。地震發生了，不過我們沒有那麼留意，在中東的，因為很嚴重的地震是發生了這件事，跟著就會有瘟疫，是會瘟疫，還有兩件事未發生的，由冰所造成的人命傷害，冰雹，還有還有一件事呢，就在北非的地方，西北，即是非洲西北部，會有一些的流血事件，是會影響全人類的。未知未知，呢全人類嚇呢樣兩樣未知嘅，但系咧、當然呢個新聞完咗，即係嗰一段日子又再翻炒呢段新聞，因為裏邊佢講到瘟疫啊嘛，咁啊再問翻個研究人員嘅即係多啲嘅資料啦，原來呢邊有描述到咧，2020年呢次瘟疫咧就會係一個呼吸困難嘅發炎事件嚟嘅。咁即係唔係我哋個名啦，名唔同，佢用一個古名去。咁當時喺以前咧，就係都係肺部發生呼吸困難。咁佢哋又寫埋嗰個症狀嘅症狀。咁犀利啊！個症狀咧就係話會發冷發熱，脈搏加速，同埋呢一個嘅呼吸困難導致好辛苦地死亡。咁樣咁當然啦，咁啊講好多嘢啦，咁啊似乎山火啊、地震嗰啲就中咗啦。咁啊嗰個即係。西北邊啦，非洲西北部嘅發生嗰件事，我哋未知咩事啦。由冰會引致好多人嘅生命嘅災難，咁我哋都未知咩事，未到嗰個月份啦。但系咧，如果係跟住嗰個而家我哋嗰個肺炎事件咧，佢又描述得好多嘅。咁佢裏邊咧最緊要又係講咗一樣嘢咧，有解藥嘅。解藥？咦？喂，我哋而家人類係啦，佢講2020年呢一次嘅瘟疫事件咧，係會有解藥嘅，而嗰樣解藥咧，我哋係買得到嘅，唔係純粹呢一個研究啊，即係話已經存在喺呢個世界㗎，即係唔使製造疫苗㗎啦，唔使嘅，即係佢咁樣講啦，即係2000年前啊，嗰種植物而家都有嘅，咁咧一樣嘢咧，嗱，我就自己真係唔知個。中文叫做乜嘢？黄姜粉系嘛？唔肯定，我唔肯定啊。其实，英文叫 UD Hindi。我哋有张图啊嘛，有张图有啲咁嘅嘢。
我问过好多人睇图就真系唔知咩，真系冇。咁咧喺嗰个嘅土耳其嘅古历入边咧，咁我有讲咧，唔系呢一嚿嘢系会成嚿嘢食晒帮到，只系佢会有一个成分咧系会帮到呢一次嘅瘟疫。即係佢要再製造出嚟有啲嘢嘅咁樣。以前嘅人咧，咁呢樣嘢點食咧？原來呢一樣嘢反而土耳其咪最出名，最出名印度啊。哦，最出名印度。嗱，如果有參加過印度旅行團嘅朋友咧，那個領隊或者導遊咧喺車上面咧，一定會同你推銷呢樣嘢嘅。你有冇見過？我因為我個同事係做印度領隊嘅，佢係賣過呢樣嘢。佢攞嗰啲俾我睇，買嗰時已經係粉狀嘅。咁佢又話點樣食嘅咧？嗱，食法咧，如果根據佢哋領隊導遊去買咧，就係加蜜糖，佢粉嚟嘅，磨到粉嘅啦。咁啊，只要加蜜糖一日三次咁樣。有冇咩味咧？最主要先金好似甘草咁嘅。係啊，係啦。嗱，頭先就係講啦，即係印度好多呢啲咁嘅嘢咧，係嗰啲 herbs 啊咁樣啦，係可以真係有機會。是不是可以幫到手呢？最主要咧，呢一個咧未有肺炎之前咧，呢樣嘢買咗好多年噶啦。咁喺旅行團入邊都會買，因為當地都幾出名。因為佢哋嘅貧窮啦，咁啊，即係國家嘅問題啦。咁好多人嘅健康咧，其實都會用一啲嘅天然草藥去醫啊嘛。咁如果佢哋本身當地人咧，就係主要係炎症嘅對付。嗯，係啦，發炎嘅嘢就會係用呢一樣嘢加蜜糖，所以。即系早排啲人成日都讲啦，印度人话我唔惊噶吓，我就攞啲黄姜咁样，就唔知沟少少咩蜜糖咁样就怼落去啦，咁样咯。嗱，我唔知 U D 兄弟系咪真系嗰样嘢，而咁我同事都话佢都唔知，佢得个译音啊，佢买嗰时都系译音嚟嘅。我而家喺 chat room 喺 Facebook 咧，见到一个我哋识嘅听众，系佢系印度人嚟嘅，佢叫 Grace 啊，系佢即刻打咗个中文名答案出嚟，佢冇佢应该唔识打中文，佢话。是对咳是好好的呢一种嘢。哦，佢知系咩嚟？系啊，系。喂 ，Grace， 你可唔可以打个电话嚟讲下系咩嚟？系，我都想知咩嘅。系、啊，有冇中文名？我好想知个 details。我见过，但我未食过。佢点样串啊？呢 U D I U D I U D U D I U D I 吓 D for dog 咁啦，跟住 Hindi H I N D I 系。咁佢就话好多健康食品铺都有得卖嘅。佢就话呢个就解药啦，咁样。系啦，当时跟嗱唔系印度啊，当根据一个土耳其嘅古历，系佢哋留低我哋个角度，佢哋话唔系预言嚟嘅，我哋个佢哋话系生活智慧。嗯，个考古人员个 researcher 就话系生活智慧。嗯，但喺我哋角度睇，根本就系一个预言嚟嘅。诶，啲人话 family of ginger，a ginseng， 人参系啦，系啦，系唔系 ginger？人心唔系喎 ，ginger， 佢话 ginger， 姜咦？喂 ，ginger 定 ginseng 啊？两个有写、啊，人心定姜嗰两样嘢嚟噶？我觉得似姜、啊，唔会人心啊？我唔知啊，即系 ginger 系嘛？我唔知啊，系啦。咁睇下有冇啲有识之士或者啲朋友可以讲啦，因为纯粹一个古代嘅留低落嚟嘅生活智慧啦，佢哋叫做系。咁就话呢样嘢系对嗱，印度已经系用佢哋。醫炎症呢樣嘢我幾肯定啦，即係普通嘅炎症嘅嘢會用呢樣嘢。咁但係呢一個嘅古歷就話俾我哋聽，今次嘅瘟疫咧，呢樣嘢就幫到大家咯。好睇下，我就唔知係咪真係幫到啦，我唔知啊。OK， 喂，快啲出去揾下啦，大家嗱，呢個免費時段嚟噶，真係益大家。U D Handy 呢樣嘢咧喺網上面我自己查過好多嘅，誒冇噶啦，睇完噶啦，最精彩嘅部分咁啊停咗噶啦。是啊，真的不好意思啊，这个只是每晚恐怖在线的精华片段来的。如果你都想看晒的话就非常之简单可以参与我们。月费计划可以上回 admanpoint.com,bigbigair.com, 里面参与这个月费计划声音就是30元视像是40元如果加上用 app 就是50元。好了至于说我不想参加月费想给 cons 看片集就買編集都是可以的，咁啊 download 我哋 BigBigAir 嘅手機 app 嘅説話咧，咁你可以適隨轉變，中意編集咧就買 cons 睇啦。所以希望咧你快啲成為我嘅付費會員，你會睇得最多最恐怖嘅個案嘅。